嗱，如果你因為屋企裏邊有年長嘅父母或者小朋友同住，又或者家庭成員嘅腳踝問題，上樓樓梯唔太方便，諗住搬上樓住 condo，但係單位又太細啦，要3房嘅分分鐘就要過100萬添。咁跟住落嚟，我介紹呢個盤，你一定要聽住啦。Alia 呢個位於窩頓同 Major Mackenzie 嘅雙層 townhome，佢特別之處在於佢有私家升降機。嗱，呢個只有你同你屋企人先可以用嘅私家 lift，係唔會有上落樓梯嘅麻煩啦。而呢個 townhome 咧，仲係可以有3睡房或者3+1，尺數可以去到1500尺，售價只不過係69萬9起，仲包1個車位喎。嗱，以現時呢個價位咧，你最多只可以買到2房700零尺嘅 condo 單位嘅啫。嗱，呢個咁獨一無二嘅 townhome，我相信會好搶手嘅。嗱，如果啱你嘅話，記住聯絡我，留言俾我，先到先得，OK？